Hello，大家好，我係蘇怡啊。今日咧帶各位嚟到我哋港人嘅聚集地啊，中山神灣鎮嘅遠洋繁花里啊。呢一度咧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只需要30分鐘，而且一落樓就直通巴士返香港，包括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啊。而且行過少少一個巴士站，咁呢個巴士站係可以穿梭各個鎮區，非常之方便，而且喺我呢個位置去我哋嘅板象山只需要5分鐘就可以啦。我哋可以爬下山，好寫意㗎。咁今日咧翻到嚟我哋呢一個遠洋繁花里咧，帶翻啲最新嘅資訊俾各位啊。咁咧，我哋而家咧只需要3到5萬蚊嘅首付嘅話咧，月供2-3千蚊就可以上車啦。而且咧，我哋開發商咧都會係贈送翻一張5000蚊嘅一個咧現金生超市嘅一個券俾我哋㗎。咁我哋買咗我哋嘅樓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憑住呢張券去到我哋嘅新鮮超市去進行購物㗎啦。咁呢個新鮮超市嘅話咧，都喺我哋嘅4、5月份都係即將開業嘅，同埋而家我哋所買嘅樓都係現樓嚟㗎，即買即交收㗎。大家係咪好心動啦？好啦，我哋跟住鏡頭入去睇一睇啦。好啦，咁而家 Zoe 咧就帶各位嚟到我哋54棟嘅01戶型呢個119平方嘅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睇一睇啦。咁入到嚟嘅話咧，咁我哋有一個雙開嘅一個子母門嘅，咁同埋咧都有我哋一個密碼鎖嘅。咁密碼鎖對住咧就係我哋一個玄關啊，一個位置咁可以放鞋嘅。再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咧 U 型嘅一個廚房啦。咁依然啦，呢個位置咧都係留翻俾我哋一個咧單門嘅冰箱嘅。咁呢個 U 型嘅廚房其實佢嘅空間都比較大㗎。咁我哋可能4-5個人喺度煮飯都 OK 嘅。咁咧依然都有個窗啦，係啦，通風都比較好嘅。咁再過翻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咧飯廳同埋我哋一個客廳係連住一個開放式嘅。咁呢一個飯台嘅話咧，可以放到4張凳嘅。咁如果各位業主咧買咗之後咧，覺得一個比較多聚會嘅，咁我哋都可以放多3-4張凳都 OK， 坐到7-8個人都可以嘅。再過嚟咧，對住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呢個生活露台咧非常之靚嘅景觀啦。雖然係生活露台喎，但係佢睇到嘅景觀係唔一樣㗎。咁大家可以跟住鏡頭睇一睇啊，你睇下，完全係冇遮擋嘅呢個景觀啊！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啦，包括我哋一啲田園啊，同埋一啲居民樓嘅，佢景觀係 OK 嘅。雖然只係生活露台喎。咁再望翻過嚟嘅話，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可以放一啲儲物嘅空間。咁我哋下邊可以放一個洗衣機。咁我哋喺呢邊晾衣服咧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夠㗎。咁我哋另一個陽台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咧景觀露台啦。咁喺呢度行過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到我哋嘅一個客廳啦。咁我哋嘅客廳開間咧係有4米咁大㗎。咁喺呢邊放啲 sofa，跟住呢度放個電視。咁我哋喺度食完飯啦，坐低啊，睇下電視啊，飲下茶、飲下酒都 OK 嘅。再過嚟就係我哋呢個咧完全係冇遮擋嘅一個咧陽台啦。出翻嚟嘅話會見到啦，我哋呢個位置係望咗我哋呢邊嘅山景，包括我哋一個別墅景嘅。大家見到係咪好靚啊？轉過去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山景啦。咁我哋呢個山景咧，其實我哋得閒咧想去行下山嘅話咧，我哋呢個位置過去嘅話都需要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啦。轉翻過嚟嘅話，呢邊咧就係見到我哋都係山景，包括我哋一啲田園 feel 嘅，同埋我哋啲居民樓都有嘅。咁再過嚟嘅話，我哋睇翻我哋一個房間嘅佈局啦，睇下我哋嘅房間佈局係點樣嘅。首先過到嚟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先經過我哋一個客廁。咁嘅客廁都係做咗3段式嘅一個設計啦。佢嘅空間其實都比較大㗎嚇。咁喺入邊咧，其實都可以係講活動自如嘅，係啦，空間都足夠啊。咁呢個位置嘅話，都係有一個窗啦，都係一個名廁嚟㗎。咁再過去睇翻我哋一個書房啦。咁呢個書房咧，開發商咧佢就設計咗就係2間房去打通咗佢嘅，就比較大嘅。
咁就睇各位嘅需求啦。咁如果有啲覺得我唔需要整一個書房，咁我哋呢個牆就唔需要駁嘅，佢本身呢個位置嘅係啦。咁我哋喺呢邊入嚟，跟住嗰邊喺嗰邊入去呢個房間。咁我哋嘅房間其實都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別墅景，都比較靚嘅。再過嚟嘅話，睇翻我哋對住嘅呢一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其實可以做一個兒童房啦，又或者係長者房都 OK 嘅。大家見到呢邊嘅位置都唔錯，同埋呢個床都係做咗三邊落床嘅。咁同埋我哋個景觀都係好靚，都係完全冇遮擋，望到出邊嘅啲視野好靚。咁呢個位置嘅話都可以放一個到頂個衣櫃。係啦，咁到底個衣櫃，咁呢兩邊都可以放一個床頭櫃嘅。好啦，而家再過去嘅話，睇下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咁我哋嘅主人房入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可以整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跟住呢邊就係整一個梳妝台。咁我哋再過呢邊就係我哋嘅房間嘅廁所啦。房間嘅廁所都比較大一下，相對嚟講係啦，佢嘅空間都 OK，其實係咯。都係有個窗嘅。咁再過去睇翻我哋嘅呢個牀啦，佢都係做到三邊落床嘅，空間都好大。同埋各位可以見到，我哋喺呢個位置見到我哋呢個風景其實真係好靚，完全係冇遮擋。瞓醒覺，將呢個窗簾一打開，我哋直接就係好直觀去望到我哋呢一個景觀，係咪好靚啊？咁如果各位咧屋企人即係比較多嘅，咁大家可以考慮下呢一個119平方嘅4房2廳2衛呢個示範單位啊，因為佢嘅房間係比較多，而且佢嘅實用面積都比較充足。咁睇下各位點樣去設計都可以嘅。好啦，咁而家呢個就係呢個119平方嘅示範單位。咁如果各位想睇其他嘅，可以再 call Zoe，咁Zoe都會帶俾各位㗎。好啦，咁而家Zoe咧就帶各位嚟到我哋54棟一個02戶型嘅單位啊，170方嘅3房2廳2衛嘅交樓標準去睇一睇啊。咁而家Zoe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電梯一出嚟，要經過呢個走廊再翻到我哋屋企入邊嘅。咁呢個位置其實可以講係俾我哋業主自己享用翻佢啦。咁我哋呢個位置會見到一個門，咁呢個門就係一個安全出口嚟嘅。咁大家再過嚟睇翻鏡頭呢邊嘅。會見到啦，呢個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呢啲窗，係啦，咁而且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放我哋嘅鞋櫃啦，包括我哋嘅自行車都冇問題嘅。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入戶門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雙開嘅子母門同我哋嘅智能呢個密碼鎖啦。咁再對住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玄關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將呢個設計一下，將呢個電掣咧可以遮擋一下。咁再過嚟嘅話，就會見到我哋一個飯廳同客廳啦。我哋全部都係一個開放式嘅。咁先睇睇我哋嘅飯廳啦。我哋嘅飯廳其實而家目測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放到一張長方形嘅一個飯台啦。咁係可以坐到6、7個人都冇問題嘅。咁喺呢啲邊邊位咧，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啲收納嘅空間，咁可以將呢啲位置去充分去利用翻佢嘅。咁再過嚟嘅，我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咁個廚房係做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咁一個趟門嘅，呢啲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係啦。咁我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入邊嘅佈局啦。咁呢個位置依然都係可以放到我哋一個咧雙開門嘅大冰箱啦。咁喺呢個位置，其實我哋煮飯嘅話咧，容納到2到3個係冇問題嘅，非常之輕輕鬆鬆噶啦。咁呢邊亦都有個窗啦，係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嘅，大家係所見即所得嘅。咁再對出嚟睇翻我哋嘅生活露台，我哋嘅生活嘅露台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非常之開揚㗎，完全係冇遮擋，採光係非常之充足㗎。喺呢個02戶型嘅單位咧，170方嘅3房2廳2衛咧，其實呢個景觀係真係唔錯嘅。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可以放一啲我哋嘅熱水器啦，咁下邊可以放我哋洗衣機，咁或者而家 Zoe 對住呢個位置都可以做一啲儲物嘅空間。好啦，我哋過去睇翻我哋一個客廳同埋我哋一個景觀露台啦。咁大家見到覺得3米8左右有嘅，咁我哋可以設計到咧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3到4人嘅梳化，咁放個茶幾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電視櫃，包括我哋嘅投影儀都冇問題嘅。食完晚飯，我哋過嚟坐低睇下電影，好寫意㗎。咁再過翻嚟就係我哋一個景觀露台啦。咁我哋景觀露台依然咧都係見到個景啦，包括我哋嘅山景係好靚嘅，大家可以睇一睇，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啊，而且非常之開揚。好啦，再過翻嚟嘅話咧，大家可以跟住鏡頭睇翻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
我哋嘅房間嘅佈局係點啊？再過嚟嘅話咧，首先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啦。咁我哋嘅客廁都係依然咗三段式嘅一個設計嘅，係啦，佢嘅空間其實都係比較充足嘅。大家所見到嘅都係到時嘅交樓標準嚟嘅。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房間啦。咁我哋嘅房間咧，佢就分咗左右兩邊嘅。咁我先過嚟睇下呢邊嘅房間。咁呢邊嘅房間嘅空間都比較大一下㗎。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放到一個咧三邊落床嘅呢個1.5米到2米嘅床。咁呢邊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咁呢邊可以放個床頭櫃。咁大家見到我哋嘅景觀係咪好開揚啊？咁呢一個位置嘅護欄咧，到時候如果我哋收咗樓嘅話咧，我哋可以將佢拆咗佢。拆咗佢嘅話咧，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嘅視野就更加之開揚啦。好啦，再過睇下我哋另外一個房間啦。我哋另外一個房間咧可以做一個兒童房。咁呢個兒童房嘅話咧，我哋可以做一個榻米嘅方式，將我哋嘅床去推過去。咁我哋嘅空間就利用得非常之大㗎啦。咁我哋呢邊嘅位置依然都係望到我哋嘅別墅同埋我哋嘅一個泳池景啦。咁再過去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嘅主人房咧，入到嚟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衣櫃，同埋我哋一個梳妝台呢個位置都係到頂嘅。咁呢邊我哋都可以放一張2米嘅大床，呢邊可以放一個床頭櫃。咁呢邊就可以見到好靚嘅景觀啦。咁再過嚟對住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廁所啦。咁我哋個廁所嘅空間咧，相對嚟講就比我哋嘅客廁會大少少嘅，係啦，佢嘅空間都非常之足夠嘅。咁同埋呢啲位置都係做一啲收納嘅功能。咁我哋平時可以放一啲沐浴露啊，或者係女士嘅用品啊，都冇問題嘅，係啦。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07方嘅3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啦。咁如果各位咧對呢個則有興趣嘅話，都可以 call Zoe，咁Zoe都會 send 啲最新嘅資訊俾各位㗎。好啦，我哋繼續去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啦。好啦，咁咧Zoe繼續帶各位睇翻我哋54棟嘅04戶型100平方嘅3房2廳2衛交樓標準睇睇啦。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就係見到我哋呢個門啦。咁依然咧都係做到我哋呢個咧密碼鎖嘅，係啦，都係膠標嚟嘅。咁呢個對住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做一個鞋櫃或者玄關嘅位置。咁再入翻嚟咧，我哋會見到我哋嘅飯廳同埋我哋嘅客廳都係連住嘅，係啦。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啦。咁而家目測嘅話，其實呢個位置可以放到一張6-7個人嘅飯台都可以嘅。咁呢邊設計嘅我哋可以做一啲櫃去收納我哋嘅空間啦。再過翻睇翻我哋廚房啦，我哋嘅廚房係做一個 U 型嘅廚房。係啦 ，U 型嘅廚房我哋可以容納到2到3個人一齊煮飯嘅。咁呢個位置依然都係留俾我哋一個單門嘅冰箱嘅，係啦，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咁同埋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包括我哋廚具咧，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呢一個開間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其實我哋嘅非常之開揚呢個位置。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都目測都有3.6米左右嘅。咁我哋喺呢邊放一個4到5人嘅 sofa， 咁呢邊放我哋嘅電視、我哋嘅茶几，咁其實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再過翻睇翻我哋一個露台啦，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都比較大嘅，係啦，而且我哋前面所見到嘅景觀全部係冇遮擋，係非常之開揚㗎。喺呢一個100積嘅呢個單位，我哋可以見到咁靚嘅景觀，其實真係好靚㗎。而家我哋呢一個100平方嘅呢個總價嘅話咧，係90萬唔使嘅。咁我哋90萬唔使嘅話，我哋其實月供都係講緊3000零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好啦，繼續睇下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先。再過嚟咧，先睇下我哋嘅呢個客廁啦。咁我哋嘅客廁咧都係做到我哋嘅呢一個乾濕分離嘅。其實我哋到時呢個位置可以整翻個趟門就 OK 啦。咁佢空間都係非常足夠嘅。再過嚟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啦。咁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咧，先睇下呢邊嘅房間。咁呢邊我哋可以做一個咧兒童房嘅話咧，書房都 OK 嘅。咁睇下各位點樣去設計，因為呢個位置其實我哋可以放一個3邊落床嘅床都 OK 嘅。咁或者我哋唔做呢個，我哋可以做一個榻米嘅方式，將呢個床推進嚟呢邊都 OK 嘅。而且呢個位置都係望翻我哋個山景呢邊嘅。好啦，再過睇翻我哋呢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相對嚟講就會再大啲啦，而且係望到我哋呢一邊完全冇遮擋嘅一啲景觀嘅，係啦。咁呢個位置都係可以放到一張
1.5到2米嘅3邊6床嘅，係啦。咁兩邊可以放一個床頭櫃。咁呢邊可以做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咁我哋前面其實呢個位置係可以放一個電視櫃。我哋得閒飲完茶瞓覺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下電視都 OK 嘅。咁過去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首先入到嚟嘅話咧，就先到我哋嘅下廁嘅。我呢個廁所其實比我哋頭先我哋嘅下廁要大好多嘅，係啦，相對嚟講會大啲。咁會見到啦，其實呢啲櫃咧全部都係做埋㗎啦。咁到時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入邊都可以放啲女士、男士嘅用品。咁再嚟睇翻我哋嘅床啦。咁我哋呢邊嘅位置咧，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到頂嘅衣櫃。咁呢邊就放一個1.8到2米嘅床。咁呢床頭櫃係啦。咁我哋依然都見到我哋好靚嘅景觀，完全冇遮擋嘅。咁呢個位置到時可以拆咗佢嘅。可以，咁我拆咗佢嘅話，我哋睇嘢就更加之開闊啦。咁而家呢個則咧就係100平方嘅，咁我哋嘅總價咧90萬唔使嘅，講緊係首付3到5萬，月供3000幾蚊就有交易㗎啦。咁如果各位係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咧，可以 call Zoe，咁 Zoe 都會 send 最新嘅資訊俾各位㗎。好啦，咁而家嚟到我哋54棟一個03換嘅89平方嘅3房2廳1衛嘅一個交樓標準睇睇。咁入到嚟嘅都有我哋呢個門，再加我哋一個咧密碼鎖嘅。咁入到嚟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做一個鞋櫃嘅，係啦。咁再過翻嚟嘅話，就係見到我哋一個飯廳同埋我哋嘅客廳都係連住嘅。咁我哋呢個飯廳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呢度放一張4個人到5個人嘅一個飯台。咁正對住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咁我哋嘅廚房都係仲有一個咧 U 型嘅廚房嚟嘅，係啦。咁當然啦，呢一個則對比我哋啱啱睇嘅2個則嘅話，肯定係會再細少少嘅呢個廚房嚇。咁睇各位嘅需求。咁如果大家我需求大啲嘅，咁我哋可以選擇我哋嘅119平方，包括我哋嘅一個170方嘅一個單位嘅。好啦，咁繼續睇翻呢一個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呢個位置可以放到一個單門嘅雪櫃。可以放一單門雪櫃啊！咁呢個位置我哋咧1到2個人煮飯係 OK 嘅，係啦。再過嚟睇翻我哋嘅一個客廳啦。咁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嘅話咧，其實我哋睇下大家點樣去設計嘅，係啦。大家呢邊係可以放一個 sofa， 咁呢邊放 sofa， 呢邊可以放我哋嘅電視，包括我哋嘅投影片都 OK 嘅。咁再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啦。咁我哋嘅露台咧，大家都見到我哋嘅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完全係冇遮到，係最直觀去見到我哋而家目前所有嘅一個景觀，係咪好靚？大家見到超靚啊，完全冇遮擋㗎，係啦。咁再過嚟睇翻我哋一個房間嘅佈局啦。咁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嘅話，我哋首先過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咧下廁啦。我哋嘅下廁依然都係做到我哋嘅一個空間係比較大嘅，係啦。大家而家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所見係即所得嘅，係啦。再過嚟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啦。咁房間呢邊咧就係3個房間連住嘅，係啦。先睇下呢邊嘅房間。咁呢邊嘅房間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啱啱見到嘅一個陽台呢邊嘅景觀啦，完全冇遮擋嘅。咁呢邊依然都可以放到一個3邊落床嘅呢個1.5到2米嘅床。咁呢邊都可以做翻我哋到頂嘅衣櫃。咁另外呢邊可以放一個床頭櫃都 OK 嘅。嚇，咁再過睇翻佢對面呢個房間啦。咁對住呢個房間咧，佢就空間就肯定相對嚟講就會細少少啦。對比啱啱呢個170方嘅呢個咧就會細少少，但係都 OK 嘅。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做一個牀，咁呢邊做一個衣櫃，咁我哋呢邊可以做一個我哋嘅一個書台都 OK 嘅。睇下大家點樣去設計翻嘅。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咧主人房咧，佢嘅空間咧都 OK 嘅，佢就唯一就係少咗個廁所啦。少咗個廁所，咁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平時將佢設計一啲軟包，可以坐喺度欣賞我哋嘅風景。咁呢個位置都係可以放到我哋一個咧2米到1.8米嘅床。咁呢邊可以做一個到頂嘅一個 L 型嘅一個衣櫃都 OK 嘅，係啦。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就係我哋89平方嘅3房2廳1衛啊。咁我哋嘅總價都係講緊70幾萬嘅。咁我哋首付3到5萬嘅話，其實我哋月供都係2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啊。咁如果大家係對呢個即係有興趣嘅話，可以即刻 call Zoe 嘅。咁Zoe都會將最新嘅一個資訊帶俾各位嘅。
好啦，咁而家同各位總結翻我哋啱啱睇咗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哋睇咗119平方嘅4房2廳2衛，一個咧就係我哋107方嘅3房2廳2衛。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哋100平方嘅3房2廳，同埋我哋嘅89平方嘅3房2廳1衛㗎。而且咧，我哋而家單價講緊都係7000到8000蚊之間。總價都係講緊80-90萬就可以上車啦。咁而且我哋首付咧係只需要做3萬又或者5萬，月供都係講緊2-3千蚊㗎。如果各位對邊一個則有興趣嘅話，咁都可以 call Zoe，咁所以都會將最新嘅資訊帶俾各位啦。好啦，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